之後咧就用呢啲影片去合成啦、剪輯啦。咁今堂咧，我哋會重溫翻一啲 topic 啦，例如話之前大家已經學過 AI 啦，一啲基礎啦，咁我哋會重溫啦。然之後就構思劇本啦，咁大家會諗個主題啦，之後去將呢個主題整成一個劇本，然之後呢個劇本咧去生成一啲動畫，係啦。之後我哋動畫咧之後就會合成啦，去做一啲剪輯嘅。咁我哋而家打開 iPad 啦，咁咧我哋打開 iPad 咧，就會見到一個 Postplay 嘅程式啦。之後我哋打開就會見到右上角有3點啦。咁3點咧，你就會撳一下，你就會出現到呢個畫面。咁呢個畫面咧就話俾你知，其實你有2個方法可以進行呢個遊戲空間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二維碼啦，可以掃描呢個二維碼進入啦，或者你可以撳呢個共享代碼 HHRBYG 咧，就可以進入我哋呢個遊戲空間啦。咁大家可以繼續掃呢個 QR 或者係共享代碼。咁點樣玩咧？咁你進入去咧，見到一個係迷宮闖關啦。咁咧，你見到左下角有一個白色箭嘴咧，就控制前後嘅移動嘅。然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啦，你個手指咧，如果係向左右滑咧，你就會見到佢可以控制左右嘅視覺啦。之後我哋就會需要答問題啦。咁答最快完成闖關嘅3隊咯，可以獲得我哋獎品啦。咁呢啲問題咧都係同你之前學過嘅一啲 AI 嘅知識有關係，例如大數據啦，同一啲數據啊，同一啲訓練人工智能所需嘅數據有關係嘅。咁機器學習咧就係同一啲演算法啊，會自動學習啦，之後去理解啲內容啊，甚至乎識別啲內容，好似人臉識別咁樣啦，之後得出啲結論嘅，甚至乎係推薦一啲內容，例如啲 YouTube 啦、內容推薦啦等等啦。然後雲端計算咧就係一啲運算效能啊，同埋線上儲存有關係嘅。有關係嘅。咁而家咧就俾2分鐘時間去玩啦。咁而家俾2分鐘時間大家去玩啦。係啦，咁大家答嗰啲問題咧都係同之前你學嘅 AI 嘅一啲 topic 有關係嘅，例如話大數據啦，同一啲數據啊，如何去訓練人工智能嘅關係啦。之後機器學習啦，就係同一啲演算法啊，佢會自動學習啊，去理解一啲內容啦。之後會識別一啲內容，例如話人臉識別啊。之後有啲結論推薦翻一啲內容，或者係例如話係 YouTube 推薦等等啦。雲端計算同一啲運算效能同埋線上儲存關係嘅，即係例如話我哋用 Google Drive 啦，可以喺線上去做一啲操作啊，例如話編輯文件啊等等啦。都係需要一啲雲端嘅一啲功能嘅。好，咁呢個同學仔做完啦。咁我哋就問下問題啦。我哋而家就好，咁咧我見好多人都完成啦。我哋用得 iPad 啊，咁我哋會問你嘅問題啦。我哋開始玩啦。好，第一條係咩咧？咩係大數據啊？係咪呢個啊？人工智能運算資源係咪？唔係。係，睇下先。哎呀，答啱咗喎。咁如果我哋答錯，會發生啲咩事啊？點解唔係啊？原來佢話俾我知咧，大數據咧係唔負責運算任何嘅數據喎，佢就係負責去一啲儲存啦。佢負責一啲
包括 Facebook 啊、YouTube 啊、影像啊啲等，全部都係呢啲例子嚟嘅，包括記錄啦。我下一題雲端計算係啲乜嘢啊？係咪呢個 ？OK 係啦，啱啱講咗啦，佢就係呢啲網上儲存好多大量數據，好似我哋個雲端硬碟咁樣啦。好，睇先，仲有一題，邊個係機器學習嘅例子啊？推動汽車係咪機器學習喎？佢係咪可以自動理解啊？係啦，推薦新聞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咧就係佢可以自動理解一啲新聞，自動理解一啲，佢自動去理解我哋想要嘅嘢啦，之後咧會推薦一啲新聞俾我哋嘅。好，咁我哋玩完啦，我哋咧就開始練習啦。好，各位同學，你哋有冇諗過成為一個 YouTuber 啊？係咪？係啦，咩 YouTuber 咧？咁好似好難喎。係啦，有啲咁嘅類型啦。咁我哋而家，咁我哋而家睇條片啦。咁呢條片好似有啲粗糙啦，同埋佢啲細節唔係好光滑啦。係啦，咁開估啦。咁其實呢條影片咧就係用 AI 生成出嚟嘅，係啦，完全係冇人手啊，冇人畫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咧係咪 OK 啊？係啦，咁咧把聲咧就係阿 Sir 錄㗎啦，咁樣。係啊，咁我哋咧主要都係用呢個叫 video 嘅語件去製成啦，大家去睇下條片啦。咁轉頭你哋都會用呢個軟件去做嘅，咁你見到啦，呢啲有啲唔同嘅詞啦，係佢已經打好描述啦，咁就好似我哋中文咁樣啦，你打段描述啊，跟住會出現片咯喎，見到啦，一個女人喺個街度行，好啦，好，咁咧就見到啲乜嘢啊？覺得點啊？係有啲唔係好仔細咁樣，係咪啊？係啦，然之後咧，咁呢個 YouTuber 咧，佢就嘗試咧去加重佢個質感啦。嗱，佢有啲方法啦。例如話係，我哋可以加多啲描述啊等等啦。好啦，咁咧就係見到呢個描述啦，就係一個好似中文嘅一個年輕女孩着住綠裙啦，戴住眼鏡啦，之後咧就喺夜晚嘅東京個道路上嘅，咁樣咧我哋發生咩事？係啦，佢就生成咗一條影片啦。咁條影片係啲乜嘢？大家同我都講下咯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咧就見到有個女人啦，咁啊喺個東京度行啦。完全係生成喎，都其實睇落都幾真實嘅，係啦。但係可唔可以再提升下咧？可唔可以再多少少嘢咧？係啦，咁呢個 YouTuber 咧就將個影片變得更質感。例如話，要加咗啲乜嘢？加咗
專業嘅一啲嘢啦，係啦，個顏色啦，大家應該都上過 BA 頭知道啦，藍色同橙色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可以試下撳嗰個描述詞優化咧，可以優化詞。好，而家第二條出現咗啦，好，有咩唔同啊？啲色澤係話啲顏色唔同咗啦，即係個鏡頭都唔同咗啦，你見到咧佢個角度咧係上咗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嗰個1/3啦，係啊。所以咧，我哋一個好好嘅提示詞啦，一啲內容啦就好重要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構思入劇本啦。咁今堂咧其實我哋會用一個叫 Copilot 嘅軟件去將一個劇本出嚟嘅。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就係啦，大家之前用過啦 POE 入邊嘅 ChatGPT 3.5好似嘅。咁因為不過但係咧 ChatGPT 3.5咧，佢個資料咧淨係去到2022年嘅1月嘅啫，係啦，即係話如果你問2024年咧，佢就未必知道嘅，但係 Copilot 咧佢會連住呢個冰嘅一個搜尋系統啦，佢就可以即時知道今日發生啲咩事啊，2024發生啲咩事啊，所以都建議大家可以用呢個軟件嘅。咁我哋第一步啦，就係用呢個構思工作紙啦，咁大家啦可以喺你張工作紙度寫名先啦，係啦，然後啲咩嚟㗎？呢個咧就係我哋咧要做一個劇本，咁我哋目的咧就係想開始做到呢個人咁樣，佢個描述啦，咁有啲句子啦，一啲設定等等啦，咁我哋會用到呢個5W1H 大法嘅，咁係啲乜嘢啊？就係啱啱大家中文堂啦，你哋有冇聽？有冇5要素？有冇用過5要素啊？就係時間啦、地點啦、人物啦、事情啊、如何發生啊等等啦，係啦。咁我俾個例子大家，例如朝頭早，我喺呢個學校啦，咁我同同學一齊遲到，係啦。咁點解啊？咁因為點解啊？點解遲到？你哋會點解遲到？係啊，唔俾校鬧鐘啦，等等啦。有啲咩影響啊？你間學校，呢間學校遲到會點啊？缺點啦、落堂啦嗰啲啦。如何發生啊？就係我冇校鬧鐘啦，咁最弊缺點咯，遲到咯。主題就係上學啦。上學啦，係啦，咁咧都有啲唔同嘅方向俾大家，例如話愛情故事啊、冒險故事啊、科幻題材、懸疑啊、驚略啊，都好似恐怖片咁啦。家庭啦，咁你屋企嘅關，你同我屋企發生嘅，例如愛情故事啦，即係好似小説嗰啲啊，冒險故事啦，係啦，我去邊度玩啊？我邊度玩啊？去邊度冒險？邊度玩啊？科幻題材啦，即係可能啲修仙啊、打機咧都學過啊。懸疑與驚略啦，就係一啲恐怖本啊嗰啲啊。家庭劇啦，就係你同屋企平時會發生啲咩趣事啊。喜劇啊，咁即係啲笑片咁啦。有啲平時生活中有乜嘢好好笑嘅，咁你都想分享俾阿 Sir 嘅，咁即管寫喺度啦。咁而家俾5分鐘時間大家去試下寫啦。好，咁咧，我哋放低先，係啦。咁咧，見到大家放低先。咁咧，我哋轉頭咧都有時間去繼續寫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啦就唔會咁係啦。當然啦，我哋都想進步㗎啦。咁我哋除咗寫5要素之外啦，我哋其實咧都想學下啲唔同嘅設定嘅。咁咧，我哋設定啱好似嗰啲咩淺景深啊、藍色、黃色嗰啲咧，係啦。咁我哋當然啦，我哋都想多少少嘢嘅。咁主要分為3個重要元素
嘅第一版啦，會見到咧有好多唔同嘅視覺風格啦。咁我哋介紹幾個先啦，例如話係 2D 動畫啦，咁大家睇過哆啦 A 夢啦，咁就係有畫師一格一咁畫出嚟，好嘥時間嘅。咁 3D 動畫啦，咁就係用啲 3D 建模整成啦，咁可能慳時間啲，同埋會比較生動啦。之後就係寫實派動畫啦，就係近年咧非常熱門嘅。咁例如話，可能你張相啊上去俾 AI 咧，AI 就會生成一張同你好鬼似樣嘅嘢啦。咁咧佢就好多細節嘅，例如皮膚啦，都好真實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係拍攝手法啦。拍攝手法咧，通常都分為4種嘅。咁係例如全景啦，就拍攝全景啦，就係拍攝我哋所有嘅部分，例如啲乜嘢啊？例如啦，大家可以影全家福啦、班相啦，係啦，班相。影班相咧就會影到大家全部啦。好，之後咧就係中景啦。中景咧就係咧我哋會影膝頭哥以上個部分嘅，好似呢張相咁樣啦。近景就係拍攝上身嘅，咁上身啦就係你上半身啦，會見到你個輪廓啊、一啲輪廓啊同埋一啲情緒嘅，咁可以情緒嘅，咁適合刻畫，係啦，適合去表現人哋，係啦，情緒嘅，咁好適合去表現一啲人物嘅性格啦。最後特寫啦，特寫咧就係去突出某個部位嘅，例如話我呢個結婚嘅場景啦，咁就係佢酸啦，即係佢係酸到好近啦，呢個戴戒指嘅場景啦，咁就會好突出呢個內容啦，強化呢個細節啊，好有氣氛嘅結婚氣氛嘅感覺啦。之後就暖光啦，咁第2版啦，咁就係咧有好多唔同燈光嘅。咦，想問下大家咧，你屋企通常用開啲咩光㗎？係呢個黃色光啦，定係白色嘅光啊？係啦，咁阿 Sir 通常咧間房咧都係黃光嘅，咁因為黃光咧可以製造一個比較舒服嘅氛圍啦，咁就會眼瞓啦。係啦，如果同學仔咧，你哋成日覺得點解我瞓唔着啊，好殘眼啊，可能你屋企就要試下將白光轉黃光啊。係啦，咁低調燈光啦，就係咧一啲 drama 啦、一啲戲劇啦、電影啦，例如話熄晒燈，無啦啦有個蠟燭着咗，咁就有啲泡泡啦，咁樣好戲劇化啦。柔光，咁大家咧就係都當係啦，你有個好手電筒啦，即係有塊布啦遮住啦，有塊布遮住咧，咁佢就唔會好殘眼嘅，咁就係有啲溫柔嘅印象啦。硬光，好，大家有冇睇過演唱會啊？演唱會通常咧就哇個明星咧出嚟咧就會哇成個投射燈照住佢啦，好耀眼啊，好 sharp 啊咁樣咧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好似聚集光嘅。自然燈光就好似我哋日常嗰啲啦，睇嗰啲太陽光啦。環境細之後就環境細節，咁咧大家見到啦，就係我哋用簡單可以寫下你想有啲咩場景，有啲乜嘢，例如話啲花朵啊，有花園啊，或者房屋啦等等啊。咁如果你中文咧，如果你中文好寫多啲咧，你都可以講下太陽唔升起啊，就會搞嚟啲花園咧。係啦，要詳細咧就可以 AI 會幫你追得更加好嘅。之後咧就係環境，之後就由細到大啦。咁我哋大咧就係我哋個主角，你想塑造一個咩形象？例如話加菲貓橙色嘅，係好厚毛嘅，之後喺度瞓覺啦，即係佢有時會好自戀啦，有好奇嘅眼神啦，呢啲都可以寫下啦。
然之後咧，你哋都會，然之後咧，你哋可以打開第一版啦，就見到有啲仲有其他補充資料嘅。然之後咧，你哋可以咧開翻張另外一份工作紙啦，你哋就可以掃第二個 QR code 啦，叫提示詞嘅 QR code 啦。我哋咧就可以見到有個提示詞指南嘅，咁我哋去到電影風格嗰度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大家可以打開另外一份工作紙啦。你會工作紙啦，跟住你掃第二個 QR code 叫 Redo 提示詞嘅，咁你咧掃完就可以進入呢個網站啦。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風格啦，例如話一啲基礎風格啊、科幻啊風格啊、一啲西部嘅風格等等啦。浪漫風格係點樣咧？甚至乎恐怖嘅風格。之後仲有啲視覺啦、藝術啦，我哋可以學下啲藝術家風格啊等等啦。係啦，有隻貓。係啦，喐緊啦，波藝術等等啊，動畫啊、冰雕啦，係啦，會爆開嘅呢個。甚至乎仲有啲拍攝動作嘅，例如延時啦。係啦，第一人稱啊、俯視啊等等。仲有文字特效啦，如果你哋想加啲文字落去咧，都幾唔錯嘅。係啦，咁咧而家就俾5分鐘時間大家去。係啦，咁咧主要咧就分為 level 1同 level 2嘅，咁我目標咧大家係一定要做到 level 1嘅，咁剩餘時間可以寫埋 level 2啦。咁我俾3分鐘時間大家啦。